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陳尚義。咁我係一位註冊社工，亦都係同行鳥創辦人，推廣精神健康。我諗每個人人生之中都會有唔同嘅程度嘅失敗嘅。咁好似我為例啦，我本身喺中六嗰陣諗住讀大學，但係我就花咗4-5年時間先正式入咗大學去讀本科課程啦。咁其實途中都會遇到失敗啊、放棄，係咪真係好獨特咧？又唔係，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會遇到唔同嘅失敗，但係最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失敗呢樣嘢咯。咁當然失敗係會令到我哋痛苦嘅，甚至會想放棄。但係當我哋目標明確嘅時候，知道呢樣嘢係我哋想得到嘅，會有個內在嘅動力喺度，咁又會令到我哋繼續艱難依然會繼續唔放棄去做咯，去揾唔同嘅方法，去揾唔同嘅人去 support 自己，令到我哋可以堅持去做到呢個完成。如果你有情緒困擾，甚至乎打算有自殺嘅行動嘅話，咁我會建議你去打防止自殺熱線23820000。